行公義，好憐憫，揭盡教會醜聞。逢星期日中午12點，門徒公義。歡迎大家收聽門徒公義啊！今集有我 Howie 啦，同埋我亦都請咗位嘉賓，就係趁年青學釋經嘅創辦人 Kenneth。散會時代你好。你好，Howie 你好。連續第3次請 Kenneth 啦上嚟我哋嘅節目啦。今集咧我哋講一個題目咧就係釋經。點解咧？因為 Kenneth 咧頭先提過啦，佢創辦呢個平台，即係開宗明義就係講釋經咁樣嘅。然之後我再諗下咧，點解前嗰2次我冇請佢講一個佢咁有興趣同埋咁有研究嘅題目，就好似好奇怪啦。咁所以第3次我決定就請佢真係要講下呢個題目啦。Kenneth，我見到你定嗰個大綱咧，第一你又想講下嗰個歷史嘅框架啊。其實釋經同呢個歷史有咩關係啊？其實咧上2次都講咗一啲嘅，不過今次咧希望再系統少少，再整合翻。嗱，咁嗰個框架或者好快咁樣再重複一次啦。1911年咧清朝咪結束嘅，咁其實當時就百廢待興啦，係咪？亦都即係國家積弱咗好耐啦。咁但係去到20年代咧，已經有個本色化運動咯。咁你可以想象一下，其實咧國家咧都唔係好好啊，當時嘅情況。咁呢個本色化運動咧，亦都係夾雜住咧當時嗰個文盲嘅情況啊嚇。之前都講過啦，大概咧就係80至到95% 係文盲啊嘛。咁啊視乎邊個城市啊嘛。咁所以呢個所謂本色化運動咧，就係一小撮人嚟嘅啫嚇，頂籠就係15% 啦，可能喺啲大城市啦，嗰啲人搞出嚟嘅，仲要加埋咧就係有幾多人係基督徒咧，當時都唔多嘅。咁所以咧呢個本色化運動咧，就雖然喺歷史裏邊咧就留名啦嚇，但係其實咧佢做嘅嘢咧其實就唔多啊，亦都只係一個起步啦。咁但係好可惜咧，去到40年代咧就係我就形容進入一個黑暗時代啦，係咪啊？開始打仗啊，亦都冇宗教自由啊咁樣。咁啲人咧就走咗去香港啊、台灣啊等地啦。台灣我就唔係好熟啦，咁我就淨係講香港啦。我就講咗一個經濟起飛嘅時代啦，由70年去到1998年。98年之後咧就咁啱經濟開始平穩啦，咁但係咧就去到互聯網時代啊嘛。咁我上次講咧就係話有個 social media 啦，instant messages 啦，譬如 ICQ 就係電腦啦，係嘛？咁而家就 WhatsApp 啦手機。咁啊最後就進入到 AI 嘅時代咁樣。咁我之前咧講呢啲例子嘅時候咧就主要係講教會嘅。咁今日咧就想講埋咧呢個神學院，咁啊喺呢個時代裏邊係點樣嘅咧？咁其實咧頭先講到20年代啊本色化運動嘅時代，其實咧神學院咧係好初步嘅，亦都係亦都唔多，即係話咧有系統嘅神學訓練咧，其實係少嘅，少人去接受嘅，因為神學院嗰個發展根本唔係做得好好嘅當時。可想而知啦，呢個本色化運動咧，亦都唔係喺一個好好嘅神學基礎裏邊咧去進行嘅。咁我就舉我讀嘅神學院做例子啦，就係伯特利神學院啦。佢哋當然亦都係同好多神學院一樣啦，去到40-50年代就紛紛咁樣離開。伯特利神學院就嚟到香港啦。香港咧嚟到嘅時候咧，其實佢又有學校啦，又有幼稚園添㗎喎。咁啊最近先至咧唔再做幼稚園。你可以諗下，其實咧當時嘅神學院咧唔係淨係講神學嘅，其實咧佢好多時咧仲係一個普及教育嚟嘅，就係因為當時嗰個文盲嘅情況咧都仲係好嚴重。去到經濟起飛嘅時候啦，終於有啲錢啦。咁我自己會覺得咧，香港嘅神學院幾時真係走入正軌咧？就係中神啊，即係佢喺70年代尾啊，如果我冇記錯就開始有中神呢間神學院啦。咁開始咧真係比較有學術嘅規模啦。亦都去到90年代咧，就開始重新去翻譯聖經啦，等等。咁呢啲咧都係基建嚟嘅啫，即係我覺得同西方嘅神學發展啊，等等聖經嗰個譯本嘅發展啊，呢個算係九牛一毛。所以一路都係好落後嘅，係咪咁嘅意思啊？我就唔想用呢種負面嘅例子，你知道華人都唔中意用呢啲咁負面嘅字噶嘛，即係我唔理係咪事實啦，即係冇比較冇傷害啦或者咁講即係如果我同西方嘅釋經神學發展嚟到做個比較，咁的確咧係一個幾慢嘅即係一個好初階嘅階段，甚至我會覺得真係冇得比嘅。所以我結論係咩嘢咧？就係教會根本係未有釋經嘅你話要講釋經咧，其實都喺神學院。冇事，你再講一次，教會冇釋經。
教會根本冇釋經嘅，釋經嘅都係神學院。你諗下，多數教會啦都係教牧講道噶嘛。係啊。咁教牧點解要揾教牧講道？因為佢喺神學院學過釋經嘛，仲要睇下佢本人嘅本質係點樣喎。有啲學員咧都唔係好掂噶嘛，有啲就唔錯啦，係嘛？咁所以我哋咪好中意李思敬咯，係咪？佢咁犀利係嘛？咁成日都請佢講道咯。我講一個例子啦，例如原文釋經咁。釋經係咪講希伯來文啊、希臘文啊？係咪講緊呢個意思啊？冇錯啦。你有冇聽到一個尋常嘅基督徒啊？即係唔好講話咩平信徒啦。咁佢係喺教會嗰度講原文釋經啊，係咪？都基本上冇啦，係咪？有都啲人都唔識回應啦，係咪？咁啊匿埋自己搞啦，或者係揾兩三個朋友咁樣喺教會以外佢自己去玩咁樣啦。即係呢個係例子啦。係嘛？咁點解會咁樣發生？因為呢啲嘢係教會唔會教噶嘛，係嘛？九成都唔會教。應該入神學院先會學噶嘛呢啲。係啦，但係你受過咁樣嘅訓練，有幾多人咧？係嘛？完全未足以影響大局啊！即係有排都未去到臨界點啊，可以影響到教會。咁我自己嘅結論就係，其實神學院同埋教會重疊嘅地方好少。基本上係兩個個體自己各自發展。神學院好少影響到教會嘅，其實。咁我翻咗幾十年嗰啲咩嘢查經小組啊，咁係咩嚟㗎嗰啲？我仲係翻查經小組就係釋經添。你睇下大查經嗰個係邊個？只係有啲人咧都真係有心去揾下資料嘅。咁如果冇乜心嗰啲咧，就全部係內卷嘢嚟嘅，即係可能係幾十年都係咁樣樣。我自己會咁樣樣睇啦。咁尤其是我自己母會都係一個比較保守嘅教會啦，比較基要嘅教會啦。咁我覺得嗰啲都係內卷嘢嚟嘅，好多時都係。通常我都係攞翻教會提供嗰份資料，翻到去小組照讀、照問、照講咯。係啦，即係好多時呢個情況都會係一路都係咁樣樣發生啦。其實換邊個人可能都係嗰沓資料嘅啫。咁呢個位我哋就唔再講太多啦，好唔好？就係講下其他教會嘅一啲有關釋經嘅現象啦。例如呢個叫做靈意解經啦，舉咗一個例子啦，就係利未記第1章個燔祭。咁我特登上網去揾一揾啦，佢燔祭你知道有好複雜嘅過程噶嘛？咁我就睇到有兩個過程咧，佢嗰個靈意解經幾有趣喎。第一個咧就係嗰個祭牲係要剝皮啊嘛。咁咧嗰個靈意解經咧就話咧，咩叫剝皮啊？剝皮咧就係表裏如一咁樣獻上啊，仲有嗰啲肉咧就要切成筷子啊嘛，係嘛？即係一塊塊切開佢。個靈意解經佢點講咧？佢話各個層面都歸向主噶，要切成一塊塊咁樣。咁呢個係幾好笑啦，我覺得。但實際上個燔祭咁呢兩度應該點樣正確去理解咧？個燔祭你要去理解就係因為佢要煮噶嘛，佢要煮，咁唔通你連埋塊皮煮咩？咁梗係要剝咗皮煮噶啦。OK， 係嘛？唔通你食生肉咩？係咪？咁舊約又唔俾你食生肉啊嘛。係嘛？咁點解要切成塊煮？即係一同一個道理啫嘛。你外面煮到燶晒，咁裏邊都未熟，咁點搞啊？咁梗係要切開佢嚟煮噶啦，係嘛？即係其實呢啲係所以唔會好似靈意解經搞到件嘢咁複雜，啲咩表裏如一，有咩要整整齊齊，真係好好笑啊！係啊。但係你唔好笑喎，因為咧加拉太書咧咪又係有個咁嘅例子噶嘛，即係保羅初期嘅書信啊，咩撒拉就係自主之母啊嘛，夏甲就係喺律法之下啊嘛，你唔會攞嚟講嘅，唔會無端端攞嚟講嘅，即係你有得佢喺聖經嗰度出現，但係你唔會咁執嚟講。嗱，靈意解經咧就喺大概1980定81年，我唔記得咗定79啦。咁陳宗道咧喺呢一個培靈研經會嗰度咧講過靈意解經咧。你與其講靈意解經，不如你話嗰個叫串珠啦，不如你用串珠就算啦。係啦，你超越咗串珠嗰啲靈意解經咧，你就自己小心啲睇下比對下啱定唔啱啦。咁我頭先就舉咗一啲例子啦，就燔祭嗰個例子，你諗下，即係有時我覺得真係用 common sense 嘅啫。你靈意解經到嗰個地步，剝皮又點，切成筷子又點？咁呢個係 over 咗啦，冇乜意思。另外一樣我哋想講下。就係金句咁呢個咧就好多時都講Howie 今次約我嘅時候咧都講過會唔會俾翻啲聖經例子咁樣冇例子咧就幾悶噶喎即係太抽象好難明噶喎。
咁咧就嗱，金句就一定係例子啦，句句都係例子添啦。好啊。咁咧我就揀咗一句啊，就係咧《腓立比書》4章13節啊。咁啊嗰句咧就話：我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呢個好熟啊！呢個由細讀到大啊！呢個咁啊，通常個應用咧，我哋聽翻都係點啊？舉個例啦，係嘛？即係譬如話，我聽日要打一場比賽，咁咧就個對手就好強喎，我知道啊，抽咗籤。咁啊，然之後咧，我就會用呢一個經文去鼓勵自己啦，係嘛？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對住一個好強嘅對手咧，我都係凡事都能做嘅。祈禱係嘛？咁呢個咧，祈禱啦，加恩加力啦，係嘛？到時有好嘅智慧啦，好嘅反應啊，咁就係講呢啲噶嘛。係嘛？咁跟住咧就係簡單嚟講就係上帝幫助我啦。但係其實呢段經文咧係講緊保羅咧喺自己被囚嘅情況底下，有好多嘢咧都失去咗啦，係嘛？自由係其中一樣嘢啦。咁但係咧佢因為呢啲各方面嘅缺乏啊，就反而學會知足。嗱，其實咧成段經文咧第4章13節前後啊，都係講緊呢樣嘢嘅。我靠住啦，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其實係個主題，其實係學懂知足嘅。哦，所以個重點係知足，而唔係話乜嘢都做到，可以打贏個好高嘅高手。絕對就冇呢方面嘅吓，咁係將呢個金句都係咁樣啦，係嘛，都係斷章取義啦吓。同埋我自己今次再諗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可以用幾個字去形容咧，就係要答案就唔要過程。我淨係要答案嘅啫，金句咪就係提供個答案俾我啦。咁點解唔要過程啊？因為嘥時間啦，我要去做釋經，嘥錢咯，我要去可能買參考書，係嘛？最慘係咩嘢啊？你真係去做嘅時候咧，你未必有個答案，或者你搵個答案出嚟咧，唔係自己心目中想要嗰個答案。咁不如唔好做啦，我不如繼續即係用開係咁樣啊，所謂教會傳統啊。我好中意用呢4個字嘅，其實教會傳統都係咁教，我咪咁樣學咯，我咪咁樣應用咯，係嘛？但係其實就如果嚴謹嘅釋經咧，就真係唔咁解嘅。哎呀，有時候送禮物俾人，仲寫咗呢句金句添，真係搞錯咗好多嘢啊！所以我自己咧就好少去引用金句，我唔夠膽引用。我自己心裏面覺得想講咩嘢，我咪寫低咯。好似你頭先講嗰個情，祝你身心康泰啊，咁諸如此類咁咪得咯，係咪？唔需要特別成日都引用金句。我哋又講下一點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咁啊，就係咧常用嘅聖經人物同埋故事啊。咁我又問下 Howie 啦，係嘛？啊、你如果諗起就成日都講嘅聖經人物，除咗耶穌啦吓，仲有邊個？除咗耶穌就一定係佢嘅門徒彼得啦，因為感覺就係佢好衝動啦，同埋成日做錯嘢啊，講錯嘢啦，但最後就變到一個好好嘅使徒啊，甚至係使徒嘅領袖啦。咁啊，如果舊約咧，你又會諗起啲咩人物咧？舊約我就即刻會諗起摩西喎。出埃及記啊，佢嘅出世係好傳奇噶嘛，咁同埋佢一生點樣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啊，跟住就邁向一個獨立嘅國家等等啊，咁佢又係呢個摩西五經啊，咁所以我一諗就諗起摩西啦。係啦，冇錯啊，戲都有得做噶嘛，係咪？即係嗰啲動畫啊，分紅海啊咁樣樣吓。嗱，我就會諗起大衛嘅，咁點解咧？你都知我好關心教會啊嘛，好多時咧教會都引用大衛就係點啊？佢一個領袖嘅模範。除咗佢嘅一啲私人感情嘅問題之外咧，哇，佢都完美嘅喎，係嘛？我聽過一個例子之後，好中意成日用嘅就係如果有本書寫咧咩咧，李嘉誠啊致富嘅10個關鍵要素，就睇完呢本書，其實會唔會學識好似李嘉誠咁樣揾錢咧？我諗冇乜可能咯。如果睇完之後個個都成為李嘉誠嘅話，就應該好多人已經發咗達啦。冇可能噶嘛，冇可能噶就係。其實大衛就係一個喺撒母耳記裏邊嘅人物啦。咁其實撒母耳記除咗大衛之外，仲有以利啦，仲有撒母耳，仲有掃羅啦等等。其實呢啲比較少提喎，點解咧？失敗啲咯。冇錯啦，撒母耳例外啦吓，當然。咁但係以利同埋掃羅咧，都係比較失敗。失敗在於咩嘢？唔識教仔啦，例如掃羅王就唔係唔識教仔，佢個仔好好噶吓。但係佢哋嘅問題咧，撒母耳同埋以利嘅問題咧，就係佢哋嘅仔都唔好。然後點解出現掃羅王啊？就係嗰班以色列民咧，見到有人咧去攻打佢哋咁，但係撒母耳年老啦，個兩個仔又唔掂，咁就話咧，不如整個王俾我哋啦。撒母耳記好有趣嘅，以利嗰兩個仔又係唔掂，仲同啲婦女犯奸淫啦。撒母耳嗰兩個仔又係唔掂噶，
呢啲例子係唔會講嘅，點解啊？失敗嘅例子啊嘛，係啦，報喜不報憂啊！因為咧，其實傳統嘅華人教會咧，好多魅力型嘅領袖就一言堂啦嚇，或者一人獨大啦嚇，佢哋咧根本就唔想提起任何負面嘅嘢。點解啊？怕聯想到咧就係其實面前呢一個魅力型嘅領袖係咪真係咁好嘅咧？佢都有啲唔好嘅嘢喎，唔想會有咧有呢啲聯想咧，佢咪提都唔提咯。係嘛？怕影響自己嘅形象咁，所以講嚟講去都係大衛啊，或者你講個摩西啊、約瑟啊咁樣樣，係嘛？約瑟就做好人做到盡啦，俾人引誘咧又拒絕啦，係嘛？俾個女人引誘又拒絕，係嘛？幾勁啊，係嘛？咁啊，梗係講呢啲，但係負面嘅嘢就唔講嘅。由細到大返教會好少講以利啊同埋撒母耳嘅仔嘅，而家諗翻起又真係咁樣喎。係啊，其實撒母耳記咧係想鋪排咧。根本一個帝制裏邊咧，你傳俾個仔啊世襲啊，呢個系統根本係唔 work 嘅。你睇以利嗰兩個仔，你睇撒母耳嗰兩個仔，你就知道。但係以色列人就係唔聽，咁啊一路要求一個王，咁啊神俾個掃羅王佢都係唔掂嘅，即係咁樣樣咯。其實成個故事脈絡係咁樣樣，淨係講好嘅嘢，但係你又學唔到喎，係咪？咁啊，真係好慘啊！好，咁我呢一筆又講完啦吓，咁咧我哋就又講下下一筆咯吓。我預備嘅時候咧就問過阿 Howie 吓，即係記唔記得結婚嘅時候咧用咩經文啊？真係記到，因為係廿幾年之前，邊度記到啊？真係，我連上個禮拜食飯食乜我已經記唔到都。係啦，話俾大家聽，我哋已經去到某個年紀啦。冇錯啦，其實我都唔記得吓，我自己揀嗰句我唔記得，但係咧。今次咧，我揀呢個例子咧，《羅馬書》8章28節咧，我就記得點解咧？就我老婆揀嘅，因為《羅馬書》8章28節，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啊嘛。咁我哋好多時用呢段經文係做咩㗎？我老婆點解用呢段經文啊？就係覺得我當時咧都好有亂啊，跟住我老婆就話：咁我幫下佢啦，互相效力啦。係啊。咁但係《羅馬書》8章28節其實佢想講咩嘢？其實係神顧念我哋咧，自己救唔到自己，所以呢個萬事互相效力咧，係講緊咧，神用咗好多方法咧，去鋪排、去砌耶穌基督釘十字架呢一個十架嘅救恩，俾我哋呢一班罪人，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就係得着呢個救恩咁嘅意思，就唔係咧萬事都互相效力咧，叫我哋咧冇工揾到工啊，有病醫病啊。嗰啲絕對唔係講緊呢樣嘢，即係個重點其實就係話世人唔能夠靠自己嘅能力去得救，一定要依靠耶穌基督嘅救恩，就係原本呢段經文想講嗰個嘅重點喺度。冇錯，成個8章其實都係講緊呢樣嘢，就唔係嗰啲乜嘢結婚啊，或者互相鼓勵啊，互相勉勵，唔係咁樣用嘅。好多時結婚講咩啊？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喂，其實都係講緊教會裏邊弟兄姊妹嗰個彼此相愛，應該就唔係講緊結婚嘅時候兩個人嗰種愛情嘅。哎呀，有時送禮物俾人好似又寫錯咗好多又，我而家越諗越多真係。所以唔緊要，我覺得咧，即係教會知道有一個問題咧，已經作出咗一個彌補嘅方法，就係呢一個咪叫做教會嘅傳統啦，即係我頭先所講。咁所以如果你話聖經唔係咁解喎，唔緊要，教會嘅傳統咧都係咁用嘅，我哋繼續啦，咁就得噶啦。咁唔係咁即係將錯就錯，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啦，冇錯。咁既然嗰個傳統一路都係咁啦，係咪？你靠一人之力話唔係咁解啊，咁冇人睬你啦，其實係嘛？係咯，咁不如繼續啦，係咪？錯落去，呢個都成為咗一個傳統嘅。其實當然呢個只係冰山一角啦，係咪？唔止嘅。第6點啦，我哋又講下咧一樣嘢叫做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啊！你有冇聽過啊？呢個都有問題。呢個有問題嘅。咁我自己個人嘅立場咧，我反對呢個講法嘅。咁我首先講下即係點解會有呢個講法先啦。我認為咧呢個講法咧係來自希伯來書9章12節嘅。只要一次進入聖所，成了永遠贖罪的事嘅，係嘛？咁呢個好似喎。一次啦，又有一次又有永遠啦。但係咧，我都研究過呢一樣嘢，咁我就喺台灣嘅信望愛網站咧，就揾到一篇文章，佢又係想討論呢一樣嘢。佢咧就好有趣，佢將贊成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同埋反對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嘅經文咧，都列舉晒出嚟。但係咧，我自己就咁樣諗喎，我哋睇舊約咧，成日都出現一句說話，
就係咧，我就而家用咗出埃及記34章6節去做例子啦。嗰句說話係咩嘢咧？就係耶和華是有憐憫有恩典的神，不輕易發怒，並有豐盛的慈愛和誠實。咁呢句嘅說話咧，起碼喺舊約我估都出現咗4-5次嘅。我閒閒地數下，我就想問一個問題，就係有冇經文去反對呢一句說話咧？有冇經文反對話耶和華唔係有憐憫嘅，唔係有恩典嘅，係輕易發怒嘅，唔係有豐盛嘅慈愛嘅，唔係誠實嘅？可能撒旦會咁樣講啦，係咪？呢個就係邏輯問題啦。即係話，喂，如果一次得救永遠得救，係有同時有正反經文嘅話，其實咧喺個邏輯裏邊咧，只要有一節反對嘅經文咧，其實都唔可以成立嘅，係嘛？你認唔認同呢一個咁樣嘅諗法？咁啊係，你如果有一個可能性唔成立，咁嗰樣嘢就真係一個唔成立嘅可能噶嘛，應該。於是咪永遠都有爭拗咯？咁我不如去 focus 喺一啲冇爭拗嘅嘢上面，就係頭先出埃及記34章6節呢一句，耶和華有憐憫有恩典的神，不輕易發怒，並有豐盛的慈愛和誠實。咁呢個冇人會爭拗啊，係咪啊？咁我不如 focus 喺呢啲嘅經文嗰度啦，係嘛？但而且咧，我仲揾到馬可福音16章17節嗰度講啊，信而受洗的必然得救，不信的必被定罪。我就唔係想拗係咪要受洗啊？咁但係你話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嘅，其實點嘅喎？例如話，如果有個人佢本來話自己信嘅，我哋跟翻馬可福音呢節經文，但係後來佢公開宣佈話我都唔信啊，不信的，佢咪跌咗落去呢一節經文嘅下一半咯，不信的必被定罪咯。係。咁點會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咧？本來信而受洗嘅必然得救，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公開承認你唔信，後來公開承認你唔信，你咪跌咗落去不信的必被定罪嗰句嗰度咯。係嘛？點解會咁樣樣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咧？其實又係差唔多理由嘅，就係好想招攬多啲人返教會嚇，姑且咁樣講，咁就將咧嗰個信仰咧盡量簡化。咁然之後咧，你唔使諗太多嘢噶啦，攞住呢啲類似口號嘅嘢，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咁你咧就可以好開心咁樣信耶穌啦。咁啊有個咁樣嘅背景喺裏邊嘅，我覺得。咁樣唔怪之得啦，我由細翻教會翻到大，呢句說話聽咗好多次，我一路都以為係咁樣嘅。所以頭先你講呢句說話，我就即刻問你，唔係咁樣嘅咩？哎呀，真係！你諗下，再多啲呢一類即係類似口號咁樣嘅一啲信仰嘅說法咧，咁你個信仰太過簡化咧，你就冇乜內涵噶啦。同埋咧，當有一啲負面嘅事情出現嘅時候咧，你唔識處理，講到明不信嘅必被定罪啦，係嘛？咁你要處理噶嘛，你要挽回噶嘛。咁講開挽回咧，我哋又去下一個例子啦嚇。最近咧我都寫咗篇文就係咧簡單去評價 Dr. Michael S. Heiser 呢一個舊約嘅大師佢嘅一啲釋經嘅原則。咁我就發現咧，唔單止佢啦，其實我本人都係就係好重視咧呢個所謂 context 即係語境或者係上文下理嘅。呢一個咧喺神學院嘅教導咧，應該係叫做文學進路嘅呢一個咁樣嘅釋經嘅方法。嘗試用馬太福音18章嚟到做一個例子啊。咁馬太福音18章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其實就係講咧爭大嘅，爭下咧就係唔知點解耶穌咧就話令人跌倒嘅人有禍了，不如咧將個大磨石咧就綁喺個人個頸嗰度咧，就沉在深海內。嗱，兩樣嘢係有關嘅，即係爭大咁點啊？爭大咁點啊？咁真係有個大有個細啦，係咪？係咁所以第6節已經講啦，喂，凡使者信我的小子中一個跌倒喂，就係喺爭嘅過程裏邊有個大，咪有個細咯。你咁樣踩住個細嘅相，係嘛？咁你咁衰格，係嘛？咁不如綁個石頭喺你個頸嗰度沉你落海裏邊啦。又或者後邊講到咩啊？你一隻手犯罪就斬咗落去落嚟啦，一隻眼叫你犯罪就挖咗佢出嚟啦，等等，其實都係講緊咧嗰個絆倒人嘅人啊，嗰個絆倒人嘅人咧係值得去受呢啲咁樣嘅對待嘅。於是咧後來咧就出現咗一個就係撇下90個一隻羊就去揾嗰隻迷羊。呢個通常我嚟傳福音啦就叫人話嗰個係迷羊嚟嘅。其實你睇翻上文下理咧，呢一個嘅嗰隻迷羊咪就係絆倒人嗰個衰人咯。你要揾翻佢，你要挽回佢，其實係講緊。咁所以咧15節咧，即係講完呢一個撇下90個一隻羊嘅比喻之後咧，再講嘅都係你弟兄得罪你咧，就要趁你同佢嘅時候咧指出佢嘅錯。如果佢都唔聽咧，就喺教會嗰度咧就揾多1-2個人咧去同佢傾。
咁跟住咧，再講落去係點啊？就禱告啦，同埋有一句好特別嘅，我實在告訴你們啊，18節啊，凡你們在地上捆綁嘅，在天上也有捆綁；你們在地上釋放嘅，在天上也有釋放。呢個好多時用咗落去傳福音嗰度，其實唔係，其實係教內嗰個絆倒人嘅人，你要藉住祈禱去捆綁佢，等佢唔好再絆倒人。然後咧再講咧就係有2-3個小子咧祈禱咧，就天父為佢成全噶啦。2-3個人聚會咧，就有神喺我哋中間嘛。咁你諗下，頭先話要去勸嗰個絆倒人嘅人，你一個人再喺教會揾多1-2個人一齊去，咁係咪2-3個人啊？咦，係喎，就係呢2-3個人去一齊去祈禱，希望佢可以回轉，或者係捆綁佢，係啦，或者咧係啦，係如果佢回轉就釋放佢。其實係講緊呢樣嘢啊。於是後來彼得再問70個7次啊嘛，即係饒恕人要饒恕幾多次？其實亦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嗰人衰到咁，係嘛？嗰人衰到咁，要綁住嚿石沉佢落海。但係其實咁樣嘅人，我哋需要饒恕佢幾多次啊？其實都係70個7次。點解啊？嗰個1萬他連得啊，即係欠債1萬他連得，即係10幾年嘅人工啊，神都饒恕啊嘛。其實就係講緊神饒恕我哋一生嘅過犯啊嘛。咁嗰個即係絆倒人嘅同伴，可能係欠100個銀幣啦。呢度講即係講100日嘅人工，其實即係咁呢個又係蚊髀同牛髀喎。咁所以咧就係藉住呢一個嘅比喻咧，其實神都係叫我哋咧係要寬大一啲去同人寬恕。其實成個18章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就係點樣處理嗰個絆倒人嘅人。原來咁樣啊？冇錯，我自己認為係咁樣解嘅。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將佢斬件式啦。你聚會唔到唔緊要，我哋有2-3個小子一齊祈禱咧，神都喺我哋中間㗎，都係聚會嚟㗎咁樣。其實咧個意義咧就遠遠多過咁樣嘅講法嘅。我由細到大查經18章，我又以為只不過係幾個唔同嘅比喻古仔擺埋一齊嘅啫。我從來冇諗過，原來係前後後都係有嗰個聯繫係講緊同一個主題嘅。真係 Kenny 你咁樣解釋咗之後咧，又真係解通咗好多嘢喎。真係我唔敢講我一定啱啦首先。咁但係如果你咁樣睇嘅話咧，我自己就中意將啲本來支離破碎嘅經文咧連埋一齊。咁呢個就係所謂語境同埋上文下理。你咁樣去連埋之後咧，我覺得就會得到一個更加豐富嘅圖畫，同埋咧你會知道咧嗰個核心係咩嘢。但係你知道個核心就大鑊啦。點解咧？因為你知道其實教會喺呢方面咧處理得係相當差嘅。你一路講咧，我一路諗起咧，我係咪要再重新去讀個聖經？我發覺由細睇到大都好多嘢都係睇錯晒嘅，或者學嗰套咧都係唔完整嘅，真係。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謂嘅教會傳統啦。點解神學院學到嘅嘢或者係有一啲新嘅發現咁難打入去傳統嘅教會咧？其實就係呢一樣嘢啊嘛。太煩啦，即係要處理新嘅嘢，咁我不如攞住個傳統繼續內卷啦。咁當然繼續內卷嗰個問題係咩嘢？就係你見上次都講啦，青少年出走啦，係嘛？好多教會變成銀髮教會啦。點解啊？喂，就係因為佢內卷嗰啲嘢，咪就係嗰個銀髮族嘅嗰個時代嘅嘢嚟噶嘛。新嗰代嘅人都唔係學嗰啲嘢，譬如我咁啦我都年紀唔細啦，但係我係2015年我先讀神學噶嘛，咁已經係學緊一啲新嘅嘢。咁亦都係同傳統嘅教會內卷咗好多年嘅嘢，亦都唔同咯。其實呢個都係一啲好掙扎嘅位嚟嘅。我喺度諗緊，如果我真係想學一個正確嘅釋經，我係咪真係要去讀神學院先有機會咧？咁搞法，我自己覺得喺呢個階段係仍然都係咯。你要認真去做呢件事係。我做青少年啦，咁有啲即係講緊20-30歲嘅後生仔，咁佢自己都有讀啲 part time 課程。咁係好啲嘅，係正常啲嘅，即係喺我角度成日釋出嚟嘅嘢係正常啲嘅。咁我諗我都真係要揾啲 part time 課程讀下啦，真係咁搞法。好嗱，咁我哋講最後一樣嘢啦，即係講咗好多例子啦，係咪？我諗都交到功課俾 Howie 啦應該。冇講冇講。咁咧，我就再想講下就係，喂，如果而家教會嗰個釋經嘅狀況係咁樣嘅話，而家我哋所面對嘅華人教會其實係一回咩事咧？咁連埋我而家喺英國嘅教會啦，咁我就去過3間教會
咁有兩家就係傳道嘅身份啦。我就發現咧，如果嗰個釋經啊或者個信仰氣氛咧係低落嘅話咧，即係某程度上咧都會變翻一啲中國傳統嘅嘢主宰咗個教會嘅。咁呢樣嘢咧就係叫做某個範圍嘅儒家思想。即係五常啊、倫理啊、君臣父子啊嗰類咁樣嘅嘢，係咯。我之前分享咗一個短片啊，就係講王明道就不點名批評倪柝聲就話佢咧應該係同啲女同工有染啊。其實倪柝聲我覺得佢好慘嘅，我唔講有人幫佢掩飾呢樣嘢啦，因為我自己深信呢一個係事實嚟嘅。但係我覺得好多人就係過唔到呢關啊，即係話喂有個咁高嘅領袖佢係犯奸淫，咁於是咧有啲人就幫佢掩飾啦。但係我覺得點解佢咁慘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主宰華人教會嘅都係儒家思想啦，即係你呢個係叫做一次不忠，百次不容啊嘛。咁佢於是係冇翻身嘅機會。其實倪柝聲頭先啱啱講完馬太福音18章係咪？其實你係為佢祈禱，你挽回佢啊嘛，你俾機會佢啊嘛，你饒恕佢70個7次係嘛？你點會唔俾機會佢翻身咧？係嘛？所以喺我認識嘅聚會所歷史裏邊，就係倪柝聲之後就係一個叫李長壽嘅人啦咁其實佢都係利用倪柝聲嘅名聲咧去抬舉佢自己嘅喺我理解至少係咁樣。咁但係咧一個咁樣嘅野心家咧，佢利用咗倪柝聲嘅名聲咧，聚會所嗰個發展咧就係好強差人意啦又分裂又成咁樣都係來自呢一個叫李長壽嘅人喺個歷史嘅發展裏邊如果倪柝聲咧佢可以有機會翻身咧，咁我覺得係會好好多會好好多。既然係咁樣嘅話咧，就會出現人性一啲基本嘅問題啦。咁我永遠咧，我覺得富士德嗰個名著基督徒看錢勝與權勢可能大家都聽過呢本書啦，係咪？就永遠都合用喺華人嘅教會裏邊，即係你一係就有人穿櫃桶底啦時不時都聽到啦，權力啦係嘛，譬如逼呢個下屬幫自己做呢一個神學院嘅功課係嘛，還有而家好多嘅問題啦。性就更加唔需要講啦，唔需要講好多真係。係啦，性更加唔需要講係啦。你Howie咁多年嚟搜集嘅資料係嘛，真係好多，真係好多係嘛。咁所以如果你釋經咁樣嘅程度就覺得咧，哇！即係已經不得了啦呢個就係叫做個終局嚟噶啦，就係咁噶啦，嗰啲經文就係咁用噶啦咁樣嘅話咧，就會出現呢啲問題，係永遠都唔會停嘅因為你冇翻到去嗰個聖經嘅根本嗰度嘛。咁所以而家我覺得要祈禱或者應該即係着急嘅嘢就係點樣將一啲釋經嘅成果帶落去教會，而又影響到人嘅，咁呢個就係好重要啦。講下一個正確嘅釋經，幾乎可以解決咗頭先提過教會充斥呢啲所謂權力金錢性醜聞呢條問題咁厲害㗎喎，真係。我覺得係呢條路應該不嬲都存在嘅，但係佢唔存在，咁變咗頭先我講啦，嗰啲儒家思想或者係喺一個慾望裏邊我覺得係只不過係做翻一啲本來應該做但係冇做嘅嘢啫，係咗將呢個釋經帶翻去教會，本來應該做嘅。而家就唔係好睇到，係咯，要做翻咯。基督徒嘅義務就係要做翻咁解啫嘛。所以就點解 Kenneth 同你嘅一啲弟兄搞咗趁年青學釋經呢個平台，就係希望將一個正確嘅釋經帶翻入去教會，做翻呢一方面嘅一啲教育又好，教導又好。因為我哋有啲有讀神學，有啲真係冇嘅，即係純粹憑住興趣同埋一啲自己對於經文嘅洞見咁就去寫呢一啲文章啦。即係我唔夠膽講我哋做嘅嘢好好啦，咁但係我成日都講啦，希望喺個互聯網裏邊留低一啲有用嘅嘢啦。呢個都係我哋想做嘅咯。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題目，同埋我覺得好值得大家喺釋經上面再關注多啲啦。同埋我哋作為基督嘅信徒嘅時候，有一個正確釋經係好基本嘅事咯。冇錯，係。我認同嘅，咁希望多啲人去參與呢一樣嘢啦。今集都好開心同埋 Kenneth 講呢個題目，咁希望我哋嚟緊有機會嘅時候可以再繼續好多謝 Howie 嘅邀請。
好多謝晒 Kenneth。最後呢，我哋有啲台務報告㗎噃。呢個月得返最後5日時間啦，但係我哋7月份嘅營運費呢都仲未達標，咁就呼籲大家捐款支持啦。另外呢，我哋發起咗一個嘅聯署呢，就反對梁家龍院長話香港人係扮受害者、扮無辜啦。我哋而家就收集緊簽名，直到呢個月底為止嘅。咁然之後呢，就會寄去建道神學院，咁都歡迎大家參與啊！咁前嗰排啦，門徒講嘢史呢就搞咗個網上投票嘅，睇下大家希望下一集講乜嘢題目啦。投票嘅結果呢，最多聽眾希望聽下喺使徒行傳之後啦，使徒嘅故事啦，同埋佢哋嘅結局嘅。咁所以下一集呢，我哋首先就會講多馬嘅故事，大家就記得收聽啦。今集就到此為止，多謝大家，拜拜。生活王國至尊會員計劃，會員年費499，迎新禮物3選1，你可以揀 T3 一盒，紅冬格艾利片，又或者黑冬格艾利片。迎新禮物仲會不定期更新㗎，只要憑生活王國會員卡，你可以享有生活王國正價貨品85折優惠，而特價貨品就有95折優惠。而喺生活王國嘅伙伴商店同埋指定嘅尋老美合作餐廳消費，仲有特別嘅折扣㗎，快啲加入會員啦！位於荔枝窩嘅陸續有來，為香港人提供一個洗滌心靈嘅空間，提供各項活動，包括一拍兩食、生活體驗、生態導賞、耕田、自修、舞蹈、歷奇訓練、手作。歡迎團體或者機構租場舉辦退休會、工作坊，即刻打電話93353947查詢啦！撐起良心店鋪，門徒公義推出免費廣告計劃，歡迎所有良心店鋪參加，打破固定收費模式，由你自由捐款支持，掃描呢個 QR code 立即登記啦！門徒頭條，每逢禮拜3黃昏6點5直播，同大家直擊頭條新聞。門徒講野史，每一個月第一個禮拜六，同大家論盡基督教歷史、文獻、神學。請大家繼續支持門徒媒體，透過 PayMe、PayPal 轉數快課金俾我哋，